大家好，我係今日嘅 MC Fincy，好榮幸喺呢度同大家見面。今日係我哋香港數碼科技協會主辦嘅第5場研討會，主題係 Smart City AI Application in Hong Kong From Pilot Project to Real World Impact。今日能夠成功舉辦活動，要多謝各方嘅鼎力支持，包括創新科技署嘅資助，當然仲有各個支持機構一直以嚟對我哋活動嘅幫助啦。最後唔少得就係我哋現場嘅嘉賓同埋 Zoom 嘅各位朋友。喺活動開始之前，為咗感激今日嘅嘉賓講者，跟住落嚟會有個簡單而隆重嘅感謝狀頒授儀式。有請我哋香港數碼科技協會 Chairman Tony Tong。而家有請第一位講者 APAC 40 AI Limited Chief Scientist Dr. Leo Ma， 有請上前。而家有請今日嘅 Moderator Novetail Robotics 嘅 CEO Mr. Albert Lam。我哋今日嘅流程會由嘉賓講者去分享，最後會有討論環節。事不宜遲，我將以下嘅時間交俾第一位講者。大家好，我應該望邊度啊？因為頭先話有 Zoom，我應該望嗰度。我都會望下大家嘅。你好，我係 Leo。我係 VoLTE 嘅 Chief Scientist 啦。好高興今日能夠嚟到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公司做嘅嘢，或者係可以講解一下呢個近嚟 AI， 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去睇 AI 呢件事啦，或者係睇下 AI 嘅發展其實近嚟係點樣。好重 base 喎呢個，重到有啲嚇親人。好似呼吸一下就打一下鼓咁樣。好唔該，好多。我哋可以睇下其實近嚟嘅 AI 嘅發展啦，或者我哋對 AI 嘅理解究竟係啲乜嘢？我都想。原來呢個係識喎，唔緊要，我照撳掣。Sorry。唔該晒，同事。我係 Chief Scientist 啦，我哋公司叫 VoLTE 啦 ，VoLTE AI。我哋咧除咗喺香港之外咧，都仲喺Toronto 有另外一個 site 叫做 Viva， 係另一個 entity， 但係其實係同一間公司嚟嘅。我哋咧最近啱啱咧，我哋喺 Toronto Tech Week 咧就有一個活動，主要係介紹翻我哋喺 Toronto 嗰邊究竟有啲咩新嘅發展啦，同埋
啲新嘅產品。咁今日咧，阿 Roy 咧就同我講其實咧，我問佢我應該講啲乜嘅，咁我哋就話其實你講乜都得。我原本諗住咧講下有咩可以講咧，咁講下啲 AI 關於生活上嘅嘢或者 AI 點樣係用嚟煮餸或者去街市買餸咁呢啲，但係其實唔會嘅。當然我哋會講翻啲商業上應用嘅嘢多少少，講翻我哋公司主要係有啲咩產品。咁但係喺 before 我哋講呢啲嘢之前咧，咁咧我想介紹一下我哋公司少少嘅背景。咁我哋公司咧就叫 Voting AI，咁我哋咧專門咧都係做一啲政府或者一啲企業咧級數嘅產品嘅。咁我哋而家嘅產品通常咧會針對一樣嘢叫做 Sovereign AI。即係話咧，我哋好多都係自主研發，我哋大部分嘅嘢咧都係可以係我哋全部都係喺我哋自己香港或者多倫多裏邊去標嘅一啲嘅產品嚟嘅。咁我哋最重要嘅一個產品咧，就其實係一個 Cantonese LLM。其實我哋第一間 commercial 公司咧去做一個嘅廣東話大模型。咁呢個廣東話大模型咧，亦都係喺 Hugging Face 上面咧係可以自己 download 到落嚟可以用嘅，冇問題嘅呢樣嘢。咁我哋同好多唔同嘅企業啦，例如一啲嘅例如 DBS Pension Bank BOC 呢啲 bank 咧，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合作，有一啲嘅project 同佢哋做。咁我哋亦都係喺呢個 HKMA FSS 3.1 pilot 咧，我哋都 deliver 咗一個 project。咁我哋而家 B5 AI Lab 咧，其實主要都係做一啲研發方面嘅嘢。咁我哋有一個產品叫 B5 Atlas， 咁嗰個係 for memory agents 嘅。咁我哋而家講好多 AI agent 啦，我一定會講少少關於我哋 B5 Atlas 呢一個產品係 especially 係 for B5 for memory agent 呢一件事。咁所以我哋嘅重點喺邊度咧？我哋公司第一就係 enterprise 嘅 deployment 啦，第二就係我哋 low resource language。我頭先講嘅唔係淨係話廣東話，我哋亦都有做其他嘅語系嘅嘢嘅。我哋喺馬來西亞、Indonesia 同埋呢個Africa 同埋喺Canada 嗰邊，我哋都會做一啲小語系嘅一啲嘅 language model。咁呢個係我哋公司啦。咁我哋公司主要有老闆啦，老闆就俾人工我啦。咁阿 Pat 就係老闆啦。咁佢係有好深厚嘅 banking 嘅背景嘅。咁跟住就係 Jackie 啦 ，Jackie 就我哋 CTO 啦。咁我就係 scientist 啦。咁跟住仲有我哋 sales team 同埋有 communication 同埋 operation 嘅 team 嘅。咁我哋都有我哋唔同嘅 advisory 嘅 team， 係例如我哋係有 Stanford 嘅 John Riley 啦，係我哋嘅 advisor 啦，同埋我哋係有一個 senior executive 喺 Bloomberg 嗰邊都會係我哋嘅 advisor 嚟。咁我哋有唔同嘅領域嘅，例如我哋喺 financial industry， 我哋有唔同嘅 bank， 有幫佢哋做一啲 product 同埋 deployment 嘅嘢。咁政府部門我哋都有幾個政府部門啦，例如Development Bureau 啦、MHD 啦、Hong Kong PC 啦。同埋一個唔開得名嘅 financial regulator 啦，咁同埋有啲 telco 我哋都有合作嘅。telco 嗰邊HKT 咁都之前都有唔同嘅新聞都有出到嚟，都係我哋同佢哋一啲好 close 嘅合作伙伴。咁我哋睇翻其實 business case 我哋好多時講 ROI 咩嚟嘅咧？即係個 return of the investment。咁喺1至2年前好多時，甚至乎啱啱 ChatGPT 開始嘅時候，大家會講喂，賺唔賺錢㗎？我 invest 好多落去，會唔會賺唔到錢？我 invest 咗好多落去，賺唔賺到錢？開頭嘅時候真係嘅，好多時都係 POC 階段 ，POC 跟住咧就完啦。咁完咗唔知點樣上 deployment， 跟住咧就好多 fail 嘅 project。咁但係其實最新嘅研究咧，最新一啲 consultation 咧出嚟咧就講咧，就係話原來唔係嘅。其實而家我哋知道個 ROI 咧係可以有171% 嘅增長嘅。咁同埋咧。on average 我哋呢個係 on average 計，可以有15000個鐘頭嘅 saving 嘅 manpower per enterprise。如果我哋將 agentic AI 呢一樣嘢 adopt 咗之後咧，其實咧佢係真係可以帶嚟呢一個 ROI 嘅，即係會有你嘅 investment 係真係會有回報。但係首先咧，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我哋唔係話 adopt AI 就 adopt AI， 而係 adopt 乜嘢嘅 AI。因為我哋知道咧，可以好仔細地分咗7個 level。我唔係好想講晒7個 level， 我大概講其實可以講3個領域，即係三個層次。一陣我都會照樣分翻3個層次。咁其實我哋知道就係由 automation 一路去到 autonomous。
係咪？我哋以前可能話我哋寫啲 script，可能10零20年前其實大家都寫好多 script 㗎啦，都係 automate 咗好多嘅 workflow 啊 ，automate 咗好多你要做嘅一啲文書嘅嘢啊咁樣。咁呢個我哋最低嗰層可能有啲 script 嘅 language 嘅嘢，咁我哋做一啲 automation 嘅嘢。咁頭嗰幾層咧，頭嗰3層咧可以咁講，其實咧嗰啲都係未用到 LLM 嘅，都係一啲比較傳統啲嘅方法去做 automation。我哋只不過令到個流程，令到 workflow 咧係唔需要 human 去掂咁多，唔需要做咁多嘅 data analysis。好多時咧，我哋嗰啲 data 咧其實都係一啲 fix 咗 schema，即係 fix 咗 structures 嘅 data 放入佢嘅 system 度，而我哋自己咧 manually 咧去寫翻一啲 script，用呢啲 script 去 automate 成件事。呢樣嘢冇錯嘅，因為其實係好 efficient 嘅。我唔認為，即係我不嬲嘅睇法就係我哋應該用最適合嘅工具去做最適合嘅嘢，唔係盲目追求用一個最新嘅工具去做一啲本來我哋用紙筆都做到嘅嘢，其實我覺得冇乜意義。咁但係我哋例如我哋頭嗰幾層係將一啲傳統 ETL 嘅嘢，全部都係 automate 咗佢。咁跟住下邊嗰層就係新嘅一啲嘢啦，就係 LLM 啦。LLM 咧就係例如第4、第5層啦，咁佢就會係一個reactive 形式嘅 LLM， 即係話咧我 feed 一啲嘢落去 LLM 度，LLM 就會俾翻一啲嘢你。咁但係呢個永遠都係我叫佢去做一啲嘢，佢先會做一啲嘢俾我。咁呢個係一個 reactive 嘅形式，同埋係一問一答嘅形式。咁呢個就會係第4、第5層嘅一個。你可能你會有自己嘅 toolkit 啦，你自己公司裏邊可能有自己 toolkit， 或者用街上邊一啲 open source 嘅 toolkit 去 build 一啲嘢啦，或者係你會揾一啲 vendor 幫你做一啲嘢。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比較 reactive 嘅形式去做。去到第6、第7層啦，其實嗰度就已經係一個 proactive 嘅形式去做。例如我俾一個目標嗰個 agent。個 agent 咧就會 iteratively， 即係會不斷 feedback 翻俾自己，叫自己去我原來要達到呢個目的咧要點做，就好似人咁樣不斷去思考，即係其實係一個 feedback 嘅形式去做呢一件咁嘅事。咁去到第6、第7層啦，咁就係頭先講 proactive 點解咧？因為我例如我想佢去完成一個報告，咁其實如果我係喺第4、第5層，可能係即係得一個 feedback 嘅啫，就係咁你俾咩文件我咪即刻 feedback 一個俾你咯。咁佢唔會再做下一個，例如我會唔會做 refinement 咧？我會唔會做 audit 咧？我會唔會去確認嗰啲資料嘅真確性咧？究竟個 link 係真定假嘅咧？咁去到第6、第7層，去到 agentic 嘅情況下咧，嗰啲 agent 咧其實你可以去教佢，你可以去 structure 去叫佢話原來我哋係需要除咗 generate 嘅 document 之外，我哋要去驗證嗰樣嘢係真定假嘅，要去做 audit， 究竟嗰樣嘢寫得好唔好咧？係咪貼合你個 audit 嘅需要咧？呢啲全部都係可以放喺個 agent 裏邊去話俾你聽，原來你要做啲咁嘅嘢。同埋 agent 可以而家咧可以用好多唔同嘅 skills， 嗰啲 skills 咧你可以放落去就話原來你可以 search 你嘅 website， 原來咧你可以甚至乎叫佢買埋機票，叫佢買埋火車飛。咁當然你要俾個權限佢啦，如果唔係佢就會用晒你啲錢去做好多你自己都唔知可以做到啲乜嘢。咁其實呢個有啲人話會唔會好危險啊？咁係危險嘅，咁但係你信唔信你個秘書咧？其實即係如果你信你個秘書，你俾個權限佢去幫你去做一啲錢銀嘅嘢，咁其實係同樣道理嘅，就係我哋可能會喺個 agent 度會放一啲 guardrail， 就話原來你唔可以做某一種類型嘅嘢，或者你應該做某一種類型嘅嘢。然後你再放權限就我張信用卡限額，我只係俾500蚊佢嘅啫，超過咧佢就要問你㗎啦咁樣。咁其實係一樣嘅啫呢件事。我哋總之就係話我哋要有 guardrail， 要有 safeguard我哋所有嘅嘢，放嗰個權限唔可以放得太過分，令到佢知道原來有啲嘢做得，有啲嘢唔做得。咁頭先一樣啦，我頭先講嗰個就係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即係3個 error 啫，即係話一個就係 rule base 嘅，跟住咧就去到第2個 error 咧就係 generation， 即係話我哋生成嘅。第3個咧就係我哋利用生成式嘅人工智能變咗做一個 agency 嘅形式去做呢一件咁嘅事。佢除咗係一問一答，佢仲會有 reason 啦，會有 action 啦，跟住會 observe 到呢啲嘢 action 係做啲乜嘢啦。但係呢個圖咧，我唔係重複之前嘅，呢個係有一個好深嘅意義喺度，就係個 cost 嘅問題。因為我哋以前咧可能用一粒 CPU 已經做到晒所有最低嗰個 rule base level 嘅嘢。一粒 CPU 可能我哋而家一部 MacBook、一部 PC 已經做到晒，可能以前我哋20年前
我哋寫到嗰啲 script 可能天花龍鳳嘅，其實我哋而家一粒 CPU 乜都做到晒。但係去到 Era 2啦，我哋見到就係有 LLM 啦。LLM 可能嗰個需要用嘅，我哋已經知道要用 GPU power，要用 GPU 去 run 呢啲咁嘅，因為個 number of parameter 唔同咗。number of parameter 係咩意思？例如我哋而家講1 billion 嘅 parameter、10 billion 甚至乎係200 billion 嘅 parameter。例如千萬我唔可以廣告喎，其實唔講得。例如某啲大模型可能好盛行嘅，可能係35B 咁樣。咁咩意思咧？35個 billion 嘅 parameter。我哋以前做一啲數學模型10個已經嫌多啊，其實10個 parameter。我哋話多過3至4個 parameter，你可以做隻大笨象出嚟嘅。其實你而家係唔知幾多個 billion，可能上百個 billion 嘅 parameter 嘅嘢，即係話其實你咩都做到出嚟。但係即係話個計算量非常之龐大，因為你每有多一個 parameter，你就要再多一個計算。即係話而家嘅計算量係以前做 scripting 嗰啲嘅計算量嘅唔知幾多個 billion 嘅倍數上。所以我哋咧點解要用 GPU？ 因為 GPU 咧去做好多小型嘅計算，好 efficient，可以並行做，可以做一個並行嘅計算。好啦，咁好多企業就話得我買幾張 GPU 卡，咁我咪已經可以做到呢個 LLM level 嘅 generation level 嘅嘢咯。咁但係下一個 level 得唔得咧？原來我哋仲需要10至50倍前一個 level 嘅嘢，即係話咧你需要嗰個 infrastructure 係大好多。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會有 reaction， 會有 iterative， 會有 self-learning， 所有呢啲嘢全部都係 token 嚟嘅，全部都係個 cost 嚟。token 即係話我哋 burn 咗幾多嘅 computation power 嘅一個 unit。我哋簡單啲講就話我哋越多 token 就越 burn 得多，越 burn 個 computation power。呢個你要不斷去好似一個人咁不斷去反思去做一件咁嘅事，不斷去諗嘢，不斷去重複，不斷去做 audit。係要用10至50倍嘅 token 喎，咁一般公司會唔會話喂，我冇錢去做呢樣嘢？咁呢個就要考慮啦，就因為呢個係真真實實嘅 cost 嚟嘅。無論係你自己買 GPU 卡又好，還是你係想係用 endpoint 去做一個用 endpoint 去 call token，你都要計一計自己嘅 budget， 能唔能夠達到呢個 agentic AI 嘅程度？因為唔係話我想做就做，而係需要有咁嘅 budget 去做呢一件咁嘅事。咁去到 agentic AI 嘅情況咧，就唔係淨係話 LLM 一問一答啦。我哋有幾個唔同嘅 model 可以用到 agentic AI。咁我哋而家講可能係有兩大類先啦，其實都仲有千變萬化嘅。你可以 mix 埋佢一齊啦，你可以中意呢度加一個，嗰度加一個，又加呢度唔同變化。咁但係 basically 可能我哋會分兩大類，第一就係一個叫 planner executor 嘅方法，即係話咧，我哋有一個 planner 嘅 executor， 跟住唔係有一個 planner 嘅 AI agent， 佢會 plan 咗你下邊嗰啲 executor 嘅 agent 咧，佢做啲乜嘢。咁首先咧，佢裏邊嗰個大腦都係 LLM 嚟嘅，或者係一個 vision language model。呢個好 depends on 你覺得我要用 multimodal 啊，定係我淨係用文字就足夠啦。如果 multimodal 可能會有聲音啦、圖像啦，或者其他唔同嘅 input 入去，佢都可能會接收到。咁做一個 planning 之後咧，佢就會俾 executor 一啲 executor 去做一啲 operation， 例如我要做 document parsing， 我要食一個 document 入嚟。咁呢個可能係一個 AI agent 去做 document parsing。我要理解佢發生緊啲咩事，又係一個 agent。跟住可能我做完晒成份文件啦，我要做一個 compliance checking， 例如我係 banking 嘅 especially，banking is 一個 financial institute， 對於啲 compliance 非常之敏感嘅。咁可能我要 check through all the documents， 所有嘅 document， 或者係 compliance 你最重要嗰10條8條條例一定要過嘅，跟住先至可能又要揾人 human in the loop 去做。咁呢個都會係一個 agent 喺呢度。咁所以就話我哋可以用 planner executor 嘅情況去叫我好似一個 CEO 咁樣 ，CEO 叫下邊嗰啲人做嘢，下邊又叫下邊啲人做嘢。咁呢個就 planner executor mode。另一個咧就係 swarm execution。咁呢個比較特別啲，佢就唔係一個 planner， 就話我好多 agent 一齊，我抌一個 job 出嚟。咁嗰個 job 咧就睇下佢哋邊個去攞啦，邊個去攞覺得邊個最適合。攞完之後咧，佢做完一部分咧，又會再抌翻出個 pool 度。咁個 pool 咧，佢又會有其他嘅 agent 咧去攞。咁做完好耐之後咧，可能佢會有個最尾會有 audit 啦，最尾會有一啲 consolidate orchestration 嘅 agent 咧，去睇下究竟最終嗰個 product 咧，究竟係咪符合個標準嘅。咁有啲真實嘅案例嘅，例如 Cursor 佢用咗
2000個 agent， 都幾誇張其實。2000個 agent 咧，去 build 咗一個 browser 嘅 engine， 跟住咧 Claude 佢自己咧用咗16個 agent 咧去 build 咗一個 Rust 嘅 compiler。呢啲全部都係全自動化，叫個 agent 即係俾咗個 aim 佢，即係就話啊你要做一樣咁嘅嘢，佢就全自動化地去 build 咗一啲咁樣嘅 software package 出嚟。好，我哋解釋一下其實 agent 或者 agent swarm 或者 agent AI 其實係發生緊啲咩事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其實一個 AI transformation 就係由一個我哋只係利用一個咁嘅工具變咗做一個 workforce， 其實都幾恐怖嘅。即係我又唔可以用恐怖嘅，我用一個幾 surprise 嘅形容，只係短短2-3年間，我哋我哋當佢只係純粹一個工具，佢變咗做一個 workforce。可能佢做嘢，佢幫你做嘢之餘，原來你都唔知佢係一個機械人嚟嘅，原來你都唔知佢係一個 AI agent 嚟嘅。因為其實佢做嘢，我會形容為佢未必係完美嘅，但係佢可以做到7至8成嘅嘢幫你。佢仲要係24/7咁樣幫你做，冇間斷。咁同埋全部都係 real time 嘅喎。如果你俾錢，我用 endpoint 跟住我 call 嗰啲 token， 咁其實全部都係無間斷咁樣去做呢一樣咁嘢。佢已經唔係話我叫佢做就做啦，而係我俾咗目的佢就不斷自動自覺咁做。好似之前有一排好興龍蝦機，咁其實點解咁神奇咧？就佢真係自己自動自覺去做一啲你叫佢做嘅嘢，仲要係24/7無間斷咁樣做。不過就燒咗好多 token， 就好多人好肉痛。咁但係有一啲嘢我哋都需要留意嘅就係，既然佢係一個 AI agent， 佢產出咗一啲嘅，例如 document report 或者甚至乎其他各種各樣嘅 artifact 俾你。咁究竟邊個負責任咧？我哋都要考慮嘅，因為佢生產咗一啲嘢出嚟，其實去到最尾佢都係一個工具嚟㗎嘛。咁邊個叫佢做一樣嘢，其實都係有需要去考慮邊個負責任。我哋都要考慮到其實都有個 accountability。究竟佢做呢啲嘢可唔可以 explainable 嘅問題？因為佢做完之後，好多人話係咪 black box 咧？我唔係最同意嘅，因為就算係 AI，佢都可以俾到 reason 你，話到俾你聽究竟佢點解咁樣諗呢件事？其實同人一樣你諗啦，你問我點樣去諗嘢，我都係一個 black box 嚟㗎，我唔會打開個腦嚟睇我個腦裏邊有咩 algorithm 㗎嘛。咁但係我可以 present 到，我可以話到俾你聽，我個邏輯係啲乜嘢。所以我覺得最重要嘅係話我哋用一啲咁嘅 AI agent 嘅工具係話，喂呢個 AI agent 能唔能夠講到俾你聽，或者 present 到俾一啲 regulatory 嘅機構聽，話原來我哋係有咁嘅邏輯去諗啲咁嘅嘢，或者係咁樣去解決一個問題。所以呢個會比較重要一啲。咁我哋公司咧就都好照顧大家嘅需要嘅，所以咧我哋都有幾個唔同嘅 product。和一般嘅公司，一般嘅公司咧，其實咧可以簡單嚟講咧，都係做呢啲咁嘅嘢，做 research 啦 table research 啦 ，marketing 啦 ，market research 啦。咁你可能做一啲 social listening 嘅嘢或者 market research 嘅嘢，咁我哋係有做呢啲咁嘅嘢嘅。咁我哋呢個叫 VotiOne 一個咁嘅 product， 咁有啲有監管機構都有買用緊呢啲咁嘅嘢，咁去睇唔同嘅人講嘅嘢啦。我知唔知 NDA 唔可以講太多啦，但係就如果你哋公司係有需要，例如我想知道究竟我間公司喺個 market 嘅定位，或者我喺出邊嘅口碑係點樣去結合到公司內部嘅資料去做一啲整理咧，咁我哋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我哋攞到 data 之後點算啊？好多都係啲 unstructured 嘅 data 又係唔知發生咩事嘅 data， 大家都覺得哇，好無奈，因為大家見到所有 data 都好 silo， 跟住又唔能夠 consolidate。我哋有另一套嘢叫做 Goldie Magic， 其實係做一個 data 嘅 consolidation、data 嘅 synthesis， 令到佢咧幫你 clean up 成套所有你要嘅 data 咩？呢個我哋都 deliver 咗一套 data 俾 BPO 嘅之前。我呢個講嘅，即係我哋因為我哋做廣東話啊嘛，咁我哋 deliver 用呢套嘢去 deliver 一套廣東話嘅 data set， 咁俾 BPO。咁跟住啦，我哋有 data 啦，我哋又有 clean up 咗嘅 data， 咁我哋梗係想放喺 database 啦，係咪？咁但係放喺 database 嘅時候，其實你點樣揾翻呢啲嘢變做 know-how 咧？係咪？即係放 database 唔難啊！你既然你嗰個 schema 或者你嗰啲嘢寫得咁靚仔啦，我哋有 Goldie Magic 啦，寫得靚仔之後，我都要攞翻嚟用㗎嘛。
咁傳統嚟講，可能我就 call SQL 咯，或者我哋用 MongoDB 又得，用其他唔同 SQL Postgres 又得。咁呢啲係好大眾都會用嘅一啲 DB 啦。咁但係 call 得嚟，咁嗰啲同我哋人嘅思考或者我哋人嘅 memory 有咩唔一樣咧？我哋人咧係會有 association。我哋思考咧唔係淨係話我要攞某一個 data 出嚟就攞，而係我哋好多時會話有個關聯性喺裏邊。我哋會話原來邊個同邊個好熟，例如Roy 同 Albert 係好熟嘅。咁但係我唔會淨係攞Roy 嘅資料出嚟就話 Roy 係一個點樣嘅人，就唔夠噶嘛。可能會話Roy 同 Albert 同埋好多唔同各種各樣嘅人係有關聯性喺裏邊。咁呢個就係一個 memory 啦。即係我哋 memory 即係話意思，我哋會醒起一啲同某一個事物有關聯嘅嘢。我哋呢個 V5X 係 open source 嘅，可以自己 download 落嚟用嘅，冇問題。呢個係完全 open source 嘅我哋。咁係一個 memory agent 嘅嘢，即係話我哋駁落，例如駁落 Slack 啦、駁落 Teams 啦，或者駁落唔同嘅一啲你哋係 internal 做 communication 嘅一啲 system 裏邊咧，可以將你哋所有嘅一啲 unstructured 嘅 conversation 變咗做一個 Wikipedia 嘅嘢都得，變咗啲 structured data 嘅嘢。咁呢個 structured data 咧，你就可以好容易咁攞嚟用啦。好，我哋將所有 data 放咗落去呢個 V5X 有 memory 之後咧，咁你就點樣繼續去變成一啲有用嘅 report 啊、有用嘅 project 啊咁嘅嘢咧？我哋就放咗落去我哋個一個叫 AI Studio 嘅嘢。咁例如你哋如果大家有用過 Manus 啦，其實好類似嘅。Manus 佢都可能會攞一啲 database 嘅嘢，或者攞一啲你想放嘅 data 上去。咁但係我哋就可以喺唔同嘅 database 加埋我哋 V5X 嗰樣嘢咧，放落去我哋呢個叫做 AI Studio。其實咧就係一個 platform 去幫你去做一啲唔同嘅分析，有啲似一個chatbot 嘅 interface， 但係咧佢仍然咧係可以做埋 generative AI 嘅功能嘅，因為你叫佢做一啲嘅做一啲 action 咧，其實佢會係 iterative 咁樣去完成嗰件工作。好，最後啦，咁我哋亦都會有 compliance 嘅考慮啦，就係 generate 完之後我哋點樣 compliance 啊？嗰個 document 係咪 comply with 你另外你可能你放一啲嘅 compliance document 或者 law and regulation 落去咧，咁我哋都有另一套嘅工具去做呢件咁嘅事。咁所以咧，我哋係有一個完整嘅 stack 係 for 呢個 business， 可能有 data 嘅 wrapping 啦，跟住可能 data 嘅 consolidation 啦，跟住就將 data 變做你嘅 memory， 然後用呢啲 data 同埋 memory 咧放咗落去你公司。可以用一個 platform 去攞翻晒所有嘢出嚟，去幫你成個 workflow 成個流程都做到嘅。好 ，Multi One 頭先講咗啦，咁我哋係 real time 可以 grab 到唔同 data 嘅，即係我而家再講多少少仔細少少，有點解咁有用呢啲嘢？唔好意思啊，用咗呢啲時間嚟賣告白。咁我哋係可以 real time 去 grab 一啲唔同嘅 source 嘅，跟住咧我哋可以做埋 sentiment analysis。咁我哋將呢啲所有嘢咧，會放晒落去同一個 platform 度，你會見到可能有 news 啦，有唔同嘅 internal data 又得啦，有啲 social media 啦，跟住可以做一啲brand 嘅 monitoring 啦，咁可以幫到你公司去睇其實我公司係咪有特別嘅需要咧？近嚟嘅口碑好唔好咧？近嚟我哋對手有啲咩問題咧？咁例如我係大家樂，我梗係好想知大快活做緊啲咩㗎啦，係咪？咁我梗係希望我用呢啲 social media 嘅，我就唔係淨係揾自己屋企嘅嘢，而係我可能揾埋唔同對手嘅嘢，以至到 grab 到呢啲 data 翻嚟之後，再做 further 嘅 analysis。咁跟住我就頭先講啦 ，extraction 啦，我哋好重要就攞晒呢啲 data 翻嚟啦，我哋要 extract 佢哋出嚟。extract 完之後咧，你知道又有唔同嘅 input 啦，佢有 SQL 啊，唔同 API 啊，有 Excel 啊、PDF 啊，一大紮。你估都未見都未見過嘅嘢，都會有要做好多 ETL 嘅嘢啦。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將佢全部攞晒嚟之後咧，做 data cleansing。我哋唔係淨係 clean 嘅，我哋會將佢 normalize 翻 deliberate 翻，跟住會有啲 quality 嘅 scoring 啦。如果唔夠嘅 scoring，我哋會再去 reiterate 咁樣去揾一啲新嘅資料去補足翻佢啦。跟住就係 consolidate 變咗你希望需要嘅 schema， 你需要嘅 format 究竟係啲乜嘢？最後我哋仲可以做埋 data synthesis 嘅呢套嘢，因為咧。我哋知道，例如我哋做 language 咧，好得意嘅就係 language 好多時唔夠 data， 咁我哋要做 data synthesis。例如，我未必能夠揾到好多講説話好粗魯嘅人嘅資料，因為我哋可能喺網上面揾嘅，雖然都會揾到好多嘅，即係講粗口嘅細會有好多，網上面就好多。咁但係，
例如我會唔會揾到一個印度人講粗口咧？一定會有，但係未必會好多。因為我哋如果做 persona 嘅時候咧，我哋要做 model training 咧，例如 LLM 嘅 model training 咧，其實我哋係需要揾唔同種族背景、唔同 culture 嘅人，都會需要做唔同年齡層。咁但係我哋可能揾到某幾個部分嘅嘢，未必能夠揾到完整部分嘅嘢。咁我哋就可能要做埋呢個 data synthesis 嘅問題啦。咁呢個我哋都會做埋嘅。咁我哋可以慳到好多 data analysis、data consolidation 嘅時間啦，用呢一套嘢。好，頭先講呢個我哋係 open source 嘅，大家可以任意去攞，不過俾粒星星就得啦，唔該。大家上到去 GitHub 記住俾粒星星。咁啊 B5Atlas 嘅叫做好簡單 BEGBERATLAS 係啦 B5Atlas。咁係咩嚟嘅咧？我哋都知道有 data 係唔夠嘅，我哋仲要有 association 頭先講。我哋呢套嘢咧可以放唔同嘅 data 落去 ，especially 咧係 internal 一啲嘅 conversation、internal 嘅對話咧 ，especially 個公司 department 之間，例如你想象一下。我以前做過一個 project，原來係某一 team 人做嘅，咁佢哋喺 Slack 裏邊或者喺 Teams 裏邊講好多點樣 discuss 啊，點樣做啊，成個 project。咁但係佢哋唔會咁有恒心完成咗個 project 之後花2個鐘頭將佢變做 local 放上去你公司嘅 database 㗎嘛。即係好多公司好有個願景就係你完成個 project，你咪寫翻個報告放翻上你 database 後，你啲後人咪可以去繼承咯。但係有邊個有咁好心咯？因為呢個唔差鐘㗎嘛，呢樣嘢正常嚟講。我用2個鐘，其實係用我私人時間做喎，同我之後嘅業績係冇關係㗎嘛。呢個唔係一個 must 去做呢樣嘢，但係我哋呢個就係補足咗呢樣嘢，就你放你唔同嘅 teams 嘅 conversation 喺度，唔同嘅文件喺度，佢就可以幫你 consolidate 翻原來成件事成個 project 係咁做嘅。你之後可以揾得翻，你之後可以見翻原來我嘅 know-how 係咁樣，大家 discuss 過嘅程度係點樣。就算我係完全冇掂過呢個 project，我都可以用呢一個 system 去揾翻之前發生咗咩事，究竟有咩 insight 我哋知道。咁呢個咧就對一間公司嘅傳承咧就好重要。好，最後頭先講啦 AI Studio 啦，我哋就係話我哋有晒頭先嗰啲嘢啦，有 memory 啊，有 data，咁但係我哋點樣轉化成為一啲有用嘅 artifacts 咧，有用嘅物件咧，咁我哋就會有呢個AI Studio。咁呢個其實好廣泛嘅應用，我一概而論嚟講唔到。你話可唔可以做 report 可以，可唔可以做 proposal 可以，可唔可以幫你出謀獻計可以，即係呢個就比較廣泛一啲。甚至乎例如頭先講 compliance，我即刻抌咗幾份文件落去，你幫我 analyse 下嗰幾份文件有冇一啲 compliance 嘅問題，我即刻 build 一個 agent 就係專門 for 呢一樣嘢嘅。甚至乎我用逆向思維去諗，就話喂，我原本嘅員工就係有一啲咁樣嘅決定嘅，如果係某個流程，咁但係我完全唔知點解我以前嘅員工係有啲咁嘅決定。呢個咧就好通常就係 risk and compliance 遇到嘅難題啦，就係話我員工去做咗30年，跟住佢咧點解佢要係行 A 嗰條路，唔係行 B 嗰條路咧？某啲 case，咁佢只會話我個經驗話俾我聽係咁樣做咯。咁呢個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嗰啲經驗咧塞入去，跟住佢就會逆向咁樣幫你去做逆向工程，話原來因為我估到係咁樣解。我估到佢係因為咁樣嘅原因，所以佢有個咁嘅 criteria。咁呢個我哋可以 build 一啲 agent 喺呢度，咁啊叫佢去幫我哋去做 analysis 一啲分析嘅嘢都可以做到。咁estimation 嚟嘅啫，呢啲究竟係咪真係快好多咧？咁當然啦，你即時 grab 資料，你唔需要經過人嘅，你即時將呢啲嘢全部變晒，做一啲consolidate 咗 data，放埋落 memory，即刻俾埋個報告你，咁梗係最好啦。咁梗係慳到好多時間啦，同埋佢24/7，雖然你要燒好多 token， 要俾好多錢，呢個就係個問題嚟。即係呢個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公司要考慮就係我值唔值得燒咁多 token 去做一件咁嘅事。好，跟住咧 compliance 嘅問題，呢個比較有趣嘅，呢個最近我砌出嚟嘅一嚿嘢。compliance 咧，頭先講啦，監管機構咧其實唔係怕你係咪 black box， 監管機構最怕咧你冇原因冇後果。佢希望你 present 到究竟成個 logic 係啲乜嘢，講唔講得通？咁咧，但係我哋好多時遇到一個問題就係我哋用一個 model 咧，一個 LLM 咧出嚟嘅嘢會有 bias。咁所以我哋如果可以用 multiple 嘅投票方式咧去做，根據一啲 rule base 或者根據一啲唔係 rule base，sorry 我講錯咗，應該根據一啲我放落嘅 principle 去做 discussion 咧，
咁其實我哋就可以根據呢一樣嘢咧去 present 翻，原來因為唔同嘅人嘅觀點唔同，以至到出嚟嘅結果出嚟嘅 discussion 會有唔同。咁但係呢啲人咧其實係 AI agent 嚟嘅，只不過我哋咧放咗個劇本俾佢就話原來你係有咁嘅 character，你係有咁嘅傾向，但係你哋咁多個人好似陪審團咁樣，有一個陪審團，大家都係根據同一個基準同一個邏輯去諗嘢，跟住再去講翻俾你聽，作為一個做投票，就話翻俾你聽究竟有冇問題。咁呢個成個邏輯就係我哋會 propose 有個 proposal 啦，跟住大家會 debate 啦 ，AIA 就會 debate，全部會有 log 啦，有晒 log 去做出嚟啦，睇到啦，跟住當然會有 audit 翻啦，即係大家互相去 audit，大家睇嘅嘢有冇唔同啦，跟住就有 voting 嘅。咁呢個咧就可以減省咗部分嘅人力方面嘅去對答啊，或者邏輯方面咧可能有唔啱嘅嘢。咁當然我哋要有 human in the loop 嘅，我都要重申。雖然話佢有 present 晒所有唔同嘅論點、唔同嘅方向去講呢一樣嘢，但係我哋都好需要有 human in the loop 去 monitor 住究竟佢哋講嘅嘢係咪合邏輯咧？如果我哋3個唔同嘅 model 都話需要人類毀滅嘅話，咁我哋都要去 control 下嘅。即係例如我哋有8個 agent、9個 agent，但係有3個唔同 model、9個 persona 放喺度，但係9個都話原來人類毀滅係最好嘅，咁我哋都需要考慮去做翻個 human in the loop 嘅過程。咁一般嚟講，我頭先講嗰啲 system 都比較大啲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咁我哋最近賣得最好嘅都係一啲 bread and butter 嘅嘢，都係一啲note taking 啊，或者 summarization 啊嘅一啲產品啦。咁有可能我哋仲可以有啲 document translation 啦，或者係啲 speech to speech 嘅嘢啦 ，translation 嘅嘢啦。咁呢啲比較上係 bread and butter。但係其實好多企業咧都會非常之有需要 ，especially 咧其實嗰個 note taker 嗰樣嘢咧，我哋真係近年賣得好好。佢哋大家都話我哋都要 on premises， 我哋大家都唔想用 online 呢一件事。咁所以咧，其實就我覺得大家要考慮個場景，例如我哋開一個秘密會議，咁我哋未必可能用到 Google 嘅 translation 喺嗰一刻。咁我哋就會可能我哋想開一個 laptop， 打開個 laptop 幫忙有個 translation 咧，或者直接可能做個 note taking 咧，其實淨係打開個 laptop 其實已經做得到。好，咁跟住其實另外我哋都有啲特別啲 for banking 嘅產品嘅。咁頭先講啦，我哋會有 explainable AI 啦。咁我哋要知道如果我成個 algorithm， 例如我有 loan 嘅，我有一個借貸嘅 algorithm。係專係放借貸俾人嘅，咁但係點解呢個人可以借到錢，嗰個人借唔到咧？其實好多時監管機構一定會問：喂，點解一模一樣嘅人，點解男人借到，女人借唔到咧？咁呢個係會俾人質疑嘅。咁但係我哋都可以有2個方法啦。第一就係咁，我咪俾成個 algorithm 你睇咯，你監管機構自己睇啦。你睇完覺得我個 algorithm 啱唔啱嘅，咁你咪過我個 audit 咯，咁你咪 OK 啦。咁但係未必個個機構都會有咁樣 algorithm。或者未必個個機構都係話好想俾人知嘅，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 explainable AI 嘅方法，用一啲 numerical 嘅方法啦，例如一啲 sharp 啊、lim 啊、integrated gradient 呢啲比較數學上嘅方法去 judge 翻究竟嗰個 algorithm 係咪公平。咁跟住咧，我哋另外有 forensic 啦、forensic AI 啦，咁例如我將一啲嘅 document 放入去個 system 度，咁佢就會自己測一啲 entity，全自動去測一啲 entity。測完之後仲會係 entity 同 entity 之間嘅關係都會揾得到嘅呢個。咁 for example，我用一個比較 layman 嘅 example 例如，大家都知道呢個李嘉誠同梁洛施係冇關係嘅。咁但係當你喺 Wikipedia 度咧，你係一定會見到冇關係嘅，因為佢哋根本唔會提呢樣嘢嘅。但係咧，如果你將佢個 Wikipedia 咧放上去，放李嘉誠加埋呢個Richard Lee、Victor Lee。梁洛施咁樣放晒佢成家人就入去咧，咁咧我哋咧就可以用 LLM 咧去問嗰個 graph，咁嗰個 graph 咧佢會跳，例如你係一個 knowledge graph 嘅形式咧，佢就會跳唔同咁多個 step，跟住佢最尾嘅答案就會話俾你聽咧，李嘉誠同梁洛施係冇關係，不過咧佢哋李嘉誠個孫咧係梁洛施有仔咁樣。咁呢個就可以咁樣去揾到一啲 hidden relationship， 即係所以其實最重要嘅咧就係揾個 hidden relationship 係咩？好，呢個咧就比較廣泛一啲，就係一個 compliance kit。
咁其實就係頭先講啦，我哋對唔同嘅文件，我哋拆散晒唔同文件之後咧，將個文件呢一條條咧去對，咁但係而家咧就可以比較上自動化去做呢樣嘢，去揾翻相關係嘅條款有冇一啲相關係嘅條文，我哋原來MA 方框 MA 佢有啲條例佢出咗，咁其實我係 internal 嘅 SOP。Standard Operating Procedure 裏邊有冇類似嘅條文咧？究竟係咪 compliance 咧？咁呢啲我哋都會做到一個比較上自動化嘅。咁但係當然啦，我都係嗰句，我哋都係俾個分數落去嘅啫。即係呢個最尾都要人去 review 呢一件咁嘅事。咁所以其實我哋公司有一個比較完整嘅 ecosystem for office 嘅需要啦，或者係 commercial 嘅需要啦，都已經係比較完整啦。即係例如我哋有呢個investigation 嘅 layer 啦，有 governance 啦，有 product 啦，有 data 啦，跟住 memory 同埋 strategy 啦，唔同嘅 layer 我哋都會係照顧得到。好，講得太多 AI 有啲悶，我有2頁係特別唔係 AI 嘅嘢去講一講。其實 AI 咧好食電嘅，所以大家咧都好怕咧要俾 token 俾電費。咁呢個係個趨勢嚟，冇辦法。大家都知道全世界好多唔同地方嘅 AI centre 咧唔夠電，開唔着。所以咧，我哋知道咧電咧係非常之重要。咁但係有咩方法解決咧？咁我哋知道近嚟咧都有啲方法嘅，例如呢個 small nuclear reactor 啦，即係都幾多人去講，因為其實呢樣嘢咧喺全世界都好多唔同地方，歐美國家都已經起緊嘅。其實 small nuclear reactor 個好處就係你可以將一個咁嘅 nuclear reactor 就放喺個 computer centre 隔離，就放喺呢個 community 隔離。佢嗰個危險性亦都比較低少少，因為佢比較細啲。跟住咧就係當然係 nuclear fusion 啦。nuclear fusion 講咗50年，都話50年之後先做到嘅一樣嘢啦。咁但係 nuclear fusion 佢哋而家都希望喺2050年之前可以做到 commercialization。咁呢啲嘢咧都係直接咧影響到其實我哋個 token 嘅 cost 嘅，即係呢個咁嘅電力嘅供應夠唔夠，其實好影響到我哋將來 AI 嘅發展。因為你唔夠電，其實你都唔夠電去推嗰啲嘅 computation power 嗰啲 GPU。跟住下一樣嘢就係 quantum machine learning 啦，quantum computing 呢一方面嘅嘢。我哋知道咧嗰個quantum mechanics 裏邊咧有3樣有特別嘅，就係一個 wave particle duality 同埋 superposition 同埋 entanglement。呢3樣嘢咧其實就係最喺 quantum mechanics 裏邊最特別嘅嘢。咁究竟有咩意義喺度咧？我哋而家講緊呢個 qubit 咧，其實我哋知道有 upstate 同 downstate、upspin 同 downspin 嗰個問題。咁但係個 computation power 咧強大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係 linear，而係咧當你覺得嗰個 qubit 越大嘅時候咧，你嗰個計算能力咧就越強。但係我哋要知道唔係所有 algorithm 都可以用，係部分嘅啫。所以咧我自己嘅 point of view 啦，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其實傳統電腦係唔會被取代嘅。不過 quantum computing 可以補足到部分嘅 algorithm 嗰方面嘅嘢咧，可以令到你喺某啲嘅 algorithm 更快。因為佢嗰個計算能力喺某啲 algorithm 度咧係 2 to the power n， 即係話咧你個 number of qubit 越多咧，你個 computation power 咧係以倍數上嘅，即係每多一粒你嘅計算能力就翻倍㗎啦。好。咁呢啲我會 skip 㗎啦，因為呢啲都係話其實可以慳到幾多錢啦。咁呢啲好需要真係落地落到你公司先至會知道究竟係咪真係慳到錢啊，或者慳到幾多人力物力嘅問題啦。咁通常我哋會話其實我哋可能會有1年啦，或者係2年嘅 transformation 啦。咁可能我哋最開始可能係一啲 note taking 嘅嘢啦 video conference translation 啊，呢啲比較 productize 嘅，直接可以即刻用得。跟住就會係放喺一個 intelligence 嘅層面啦，頭先講 multi-magic 同埋 Atlas 啦，跟住就會係講一啲 governance 層面嘅，因為我哋有 product 啦，開始我哋知道要做 data consolidation，咁其實都走唔甩 governance 呢一個問題，因為成個公司都需要係有個 governance 先至能夠真正應用到呢個咁嘅 AI。最後咧就係我哋真係做 transformation，頭先講嗰個 AI Studio、Agentic AI 呢啲嘢，咁可以令到成間公司嘅 productivity 可以增加。點樣真係話我唔係已經將原本嘅 workflow 去enhance，係根本性從根本地去改變個 workflow。因為我哋之前不嬲講就話可能 note taking 其實根本上就冇改變你 workflow，不過 enhance 咗啫。咁但係我哋要改變成個 workflow 嘅流程就話原來我哋可能要跳3個 layer
嘅同事先至去到老闆度簽個名嘅，咁但係原來唔係，而家跳一個 layer，咁你已經可以揾到老闆去做嘢啦、簽名啦，因為我中間好多 AI 嘅嘢已經 verify 晒啦，睇到知道點樣做啦，咁可能成間公司就會變咗一個比較扁平嘅架構去做成件事。咁頭先講啦，我哋可能要有其實一樣嘅嘢嚟嘅啫，都係有 foundation，跟住你有 intelligence，跟住 orchestration、autonomy，跟住最尾就當然希望係喺個業界裏邊做 leader 啦。跟住最後一樣嘢我想講就係之前話AI 係咪淨係你嘅工具咧？我不嬲嘅睇法，AI 係一個工具，但係而家開始就係佢雖然係一個工具，但係我哋要學識點樣同佢 collaborate， 要同佢合作去做一樣嘢。因為 AI 越嚟越聰明，越嚟越知道點樣去 proactive 去做嘢嘅時候咧，我哋反而要同佢去合作，去知道原來我可以 guide佢去做一樣嘢，去幫到我嘅工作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其實我哋將來要諗嘅就係話AI 同 human collaboration 比起我淨係話我用 LLM 去幫我 gen 一封信 gen 一個 memo 更加重要，因為將來係會識得幫你去處理你平時 office 裏邊嘅工作 ，especially 而家越嚟越 digitalize， 越嚟越多嘅地方，所有話全部都係用 API call 到，你有 authentication 就得㗎啦。咁嗰啲全部嘢嘅整合咧。將來咧，我哋要更加識得點樣同 AI 去溝通，識得去同 AI 去合作。好，咁就多謝各位今日嘅聽我嘅分享。唔該晒 Leo， 接住落嚟我哋有請 Albert。
好，大家下晝好啊，大家下午好。OK， 今日咧，我想介紹俾大家嘅咧，同大家分享嘅咧，係關於 AI 落到實處裏邊嘅教育板塊。嗱，香港咧，我最近咧都收到好多唔同嘅 inquiry 咧，係關於 AI 俾下一代或者我哋成年人點樣去使用 AI 啊，好多咁樣嘅新聞。咁其實喺香港教學或者喺 K12裏邊使用 AI 咧，已經成為一個唔係一個 option， 係一個必選項。今日我想介紹俾大家嘅其中一個案例，我覺得好有意思咧，就係喺我哋嘅下一代學校裏邊點樣使用 AI。首先使用 AI 咧，提高嘅唔一定話學用 AI 啦。頭先我哋見到啦 ，AI 有好多 enterprise 嘅 solution 啦。咁但係喺老師學習環境裏邊嘅持份者教學叫做我哋叫機構學校嘅老師點樣可以用 AI 提高佢效率咧？係咪仲好似我哋啲阿 Sir Miss 以前咧係咁要改卷嘅咧？已經唔係㗎啦。其實咧，其中一個我哋今日我想介紹嘅一間公司都係 Science Park 公司嚟嘅，叫 Innocon。咁其實佢哋咧一直都有服務緊香港好多個學校，所以對於香港學校點樣用 AI 咧，佢哋咧就有一個真實案例咧，今日我去分享俾大家。其中咧，首先 AI 嘅運用裏邊咧，最核心當然係處理數據。數據裏邊最核心其實幫到學生嚟講，一定係收集到佢哋嘅學習進度。細個咧，我哋以前見到啲小朋友咧跳班咧，覺得佢哋好叻、好犀利。但係今時今日咧，跳班都解決唔到我哋所講每一個學生佢哋嗰個學習進度。老師點樣可以捉得緊每一個學生學習進度，而從而因材施教？因材施教呢幾個字咧，大家聽得好多，但係其實一切從一個入口數據。點解？如果我哋每個學生做緊係同一份考卷，你嘅數據一定係單一嘅，而佢回答嘅時候，究竟係因為佢唔識定係冇溫書咧？其實而家嘅學校嘅老師係冇辦法去分析嘅，但係有咗 AI 唔同喎，因為有咗 AI 之後，其實對於佢回答嘅時候，佢嘅錯嘅形式，甚至乎佢係攞粒石仔嚟自己亂咁答啊，還是佢真係諗過答錯啊，以至佢係咩原因咧？其實都可以通過數據嚟進行分析。呢樣嘢咧，如果我哋喺 AI 嘅平台運用咧，就係一個好真實嘅案例。往往咧喺 AI 應用上面咧，大家都以為淨係可以問啲好我哋可以話幫我哋減輕工作嘅方面，而正而家我哋喺學校老師最希望睇得到咧，就係話首先我哋唔好將啲問題10年如一日啦，2020年問嗰條又係咁問，2026年又係咁問，好多時啲老師咧以前為咗慳時間，亦都冇時間啦，讀一條題目咧真係〜嗰條題目真係咸豐年，咁點樣可以令到啲 past paper 真係變成係 past tense 個 past 咧 ？AI 就可以做到。同樣嘅一個知識點，佢可以有500種唔同嘅文化。呢個另一個平台特色咧，就係生成一啲嘅試題。唔好睇小呢樣嘢啊！如果你教過書咧，就知道咧出問題係難過答問題嘅，因為你出問題你知道咗答案，但係出問題你又驚。我哋嘅理智，我哋所謂嘅我哋嘅大腦運作咧，我哋有一個模式㗎啦，係好難去換轉另一個角度去問。所以 AI 就可以輔助到同一個知識點點樣用唔同嘅方法去問。完整嘅記錄咧，同樣道理咧係可以做到咩咧？係可以由於個問題唔同咗，你嘅答案唔同咗，你改卷都好痛苦。佢係一個連帶關係嚟㗎。咁呢件事亦都係我哋見到咧，落到實處就係真係減輕到老師。大家唔好睇小老師而家嘅工作量。我想講，以前我哋好羨慕老師咧有得放暑假。我唔知大家知唔知，而家老師暑假要翻工。係啊，我哋細個嘅時候咧，我哋好啦，做老師1年10個月工。Sorry 啊，而家嚟可能6個月，我7、8月仲辛苦過平時啊。咁所以咧，老師真係唔容易啊。咁所以喺
點樣去做得更好咧？其實哇，你又要我又要提升個教育質量，跟住時間得唔多，真係佢哋都有少少流鼻血。所以而家請老師係好難嘅，好多人咧唔肯去做老師咧，都係因為咁嘅原因。所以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應用咗係唔同嘅，我哋叫做大模型啦。我見到佢哋咧用咗譬如跑去 Gemini 啊、ChatGPT 啊、DeepSeek 啊，唔同嘅類型咧，去令到呢一個平台咧，唔係淨係單止服務老師，服務埋學生。即係話乜嘢啊？淨係幫佢改卷出試題一方面啫。如果佢可以幫到我收埋個答案，啲學生答問題嘅時候唔使我改，直接喺個平台度答。答完之後我仲可以即刻知道個答案，咁係咪爭好遠先？起碼多咗10個鐘頭、5個鐘頭啦，每日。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見到咧 AI 喺落到實處，真係叫做大家願意去用嘅好大嘅一個點。咁哇，咁但係咁多個學科，個 Miss 阿 Sir 教嘅嘢都唔同，點搞啊 ？Agent 咧肯定就係一個好好嘅切入點啦。佢哋嘅平台咧好有意思就係咧，佢哋首先應用 agent 嘅形式咧，就唔係純粹去做啲 repetitive 嘅嘢。佢調翻轉咧，個 agent 咧 set 咗佢就有唔同科目嘅助教。唔同科目嘅助教做緊乜嘢啊？佢嘅知識點自不然唔同啦，佢嘅形象唔同啦，回答方式唔同啦，同埋佢 set up 佢哋嘅所謂嘅一啲嘅內容上面都會有所唔同。咁啲 agent 咧，當然佢唔係淨係講緊話啊，我講緊淨係你可以做一啲好基本嘅對答啦。佢甚至乎喺課堂上面咧，直接唔使寫黑板。嗱，我哋以前解條數學題咧，我諗有1/3時間咧係喺個黑板度用粉筆字嚟寫啊，寫佢3-5分鐘之後就問明唔明？唔使啦，撳個掣出咗嚟，有個靚靚嘅 Miss， 有個靚仔嘅阿 Sir 出咗嚟，老師就可以針對於教嗰件事同埋講嗰件事，唔使大部分時間都喺度寫。我唔知你以前有冇遇過呢個情況？我讀大學嘅時係有嘅。我有個阿 Sir 好中意寫字，佢每次嗰個年代冇 PowerPoint 嘅，仲係嗰張透明嘅 slide，但係佢每次都係隨心咁樣喺上面寫。佢寫嘅時候進入忘我狀態，大家都係跟住佢寫，跟住佢抄，大家冇人知佢做乜嘢嘅，因為佢都未講，係咪？佢喺張 slide 度係咁寫，我哋係咁抄，抄完之後繼續講。大家其實係好斷層嘅，因為50%嘅時間都睇佢寫緊字。嗱，咁呢樣嘢就可以慳翻50%嘅時間係真正嘅教學。45分鐘一堂，點樣去利用好嗰一半嘅時間咧？其實真係好緊要。呢個就係我講緊 teaching assistant， 就係話點樣可以去教。同時之間翻到屋企，例如我發緊夢嘅翻學時候發緊夢，真係搞唔掂。咁點算啊？有個 teaching assistant， 即係 tutor 啦。咁你又可以問翻佢，將一啲知識點重溫一次。咁起碼我都唔使話，因為我上堂發緊夢，小朋友實有㗎啦。翻嚟嘅時候咧，就真係唔知講乜嘢喎，唔識做喎，頭痛。然之後咪上補習班咯，係嘛？呢個生態先至完整啊嘛。如果個個都咁用心嘅，就唔使上補習班啦，係咪？就係上堂嘅時候發夢，咪要上補習班再讀多次咯。嗱，某程度上都慳到父母錢喎。咁呢件事就係話一個課堂嘅 tutor， 咁亦都係可以跨科目啦。你見到有數學題又好，中文又好，或者其他唔同嘅嘢又好啦，呢啲都係可以喺老師嘅助教層面上面去協助。咦，係。好，咁啊，呢啲都係一啲案例啦。所以喺呢啲咁複雜嘅過程當中咧，好多時問嘅過程當中咧，都可以練習到學生同 AI 溝通嘅一個技巧喎。我同翻啲老師傾咧，佢話咧，其實呢樣嘢咧，唔單止係幫助到學生去理解個課堂，其實都學生可以更加純熟地點樣去問問題 ，AI 問問題啊，去攞到佢嘅答案。如果件事咧，亦都由於佢呢個問問題過程當中咧，老師係有 data 嘅。咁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對個每個學生問嘅問題，佢問有冇問問題，邊啲學生係好認真上堂？原來阿林同學非常之用心不斷喺屋企喺度學。咁佢呢個我覺得可能係重點培育，可能以後就係10A 狀元，係咪啊？喺提前發現過程當中，呢啲數據不可或失。又或者有啲佢覺得有啲同學仔真係上堂發覺係 behind 嗰個叫做 progress 嘅，亦都可以知道。咁
咁亦都一樣嘢啦。頭先我哋 OT 最強係乜嘢啊？對答 oral 都係啦。邊可以有個日日有個唔通同個菲傭姐姐練英文咧？練完出嚟就出事啦，係嘛？咁所以好多時我哋更加需要嘅可能係一個我哋叫做 teaching assistant 咧，對話都係喎。咁如果有一日佢哋個 system 同埋 OT， 我諗就更強大啦。咁但係起碼喺個過程裏邊咧，都會係用一啲咁樣嘅方法咧，俾到一個非課堂以內要做到嘅嘢，喺課堂以外做得到啦。咁而呢紮咧，我會見到咧，佢哋都列咗一啲常見嘅，包括咗頭先講從課程設計啦，即係話我哋諗一個即係一個 Miss 阿 Sir 喺設計佢哋個教學裏邊啦，行政助理啦，課堂管理啦，到我哋做啲叫教學資源搜尋啦，即係話有啲嘢我喺課堂度冇辦法45分鐘之內俾晒你，咁但係我有啲嘢我擺咗喺個 AI 個幫手，咁你翻去問嘅時候依然可以射俾你，甚至乎我哋係一啲課外活動啦、語言學習或者 oral 啦、教學策略建議就係俾翻啲 Miss 阿 Sir， 以至學生嘅表現分析。嗱呢個咧係以前係冇㗎，學生嘅表現分析係好難做嘅，因為你只有對與錯、高分同低分，呢個就係你唯一嘅數據點。我哋做過 IT 都明白，咁即係冇乜數據點，即係冇乜價值。而呢樣嘢咧，其實係可以一個多維度、多層面嘅分析。最後互動學習對話就係好好表現啦，互動。咁而呢幾樣嘢咧，我哋再深入啲睇咧 ，Miss 阿 Sir 咧最核心、最想要咧其中一部分咧就係出卷。聽日有個 quiz 跌錯係嘛？你即刻要出個智能出題，佢哋可以即刻做到咧，將一個問題抌上去，即刻就出題。仲有一啲咧，我哋所謂嘅題庫就係咩咧？我哋叫做老師以上就係咩？學校咯，學校嘅知識庫啦。好多時呢個科目嘅累積落嚟嘅 knowledge 點可以裝落去一個題庫裏邊咧？本身可以喺度 jam。另外我亦都可以頭先講啦，就係啲能力分析，甚至乎一啲學習建議，俾翻老師咧邊一個同學係需要額外嘅叫做幫助。咁喺呢件事上面咧，佢哋呢個平台咧係可以開闊埋呢個所謂第三方去合作嘅，本身佢有啲 API 係可以對接埋一啲嘅我哋叫 STE 課程啦，即係 Science, Technology and Engineering 啦。咁直接咧，佢喺課堂度都可以 base on 呢啲 API 嚟做二次開發，即係話學生都可以攞呢啲 API 嚟做開發。當我哋譬如話要研究一架飛機，咁我哋有啲 physics 嘅原理就係 fluid dynamics 係，或者係一啲嘅 aerodynamics 嘅一啲嘅理論。咁當喺設計上面要啲學生去設計，組咗一個3個小朋友嘅小組，翻到屋企圍埋一齊嘅時候，除咗打機之外，圍埋一齊嘅時候，點樣可以嗰啲知識庫 share 到俾佢哋咧？呢個就會係一個方法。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可以通過呢個 API 嚟訓練佢自己嘅 AI 模型喎，即係話而家我哋 AI 除咗係俾佢用之外，佢仲可以自己嚟練。哇，聽落去都好似高大上啊！呢個其實確實係嘅，因為咧而家我哋所講嘅大模型咧，已經遠遠超過咗話我哋重新要用真係要自己去 create 一個大模型，但係一個垂直大模型咧，肯定係一個大家都見到好有價值嘅一個方向。咁但係咧，學生學校呢啲咁嘅信息咧，好怕咧就係資料外泄。Cyber security 呢件事咧，一直都係學校最擔心，唔想上頭條，咁你就希望用離線。咁佢哋呢個項目咧，都提出一個模式咧，就係 offline 嘅一個architecture。咁純我哋叫做 on-premises 嘅一個 architecture 咧，亦都係我睇到咧係比較好嘅。學校咧就唔係大花筒，唔係好似 Enterprise 咁樣幾百萬未開頭。好多時佢哋咧一個固定嘅 budget 咧要用到底嘅，即係話咩啊？你唔好同我講話幾多個 token 幾多錢，我要包底，我要包月，我要咩任用。簡單講就係，咁佢哋點做咧？其實就係 exactly 用一個離線 LLM 咧，基本上就係用一個本地化 LLM 去解決晒所有問題。咁呢個當然最核心就係咩咧 ？sustainable 啦，因為校長唔係每個月都有 budget 啊嘛，咁所以佢點樣 sustainable 啊？唔好話問多幾個問題就燒晒啲 token 啦。第二件事佢確實咧好緊要嘅個安全性。安全性咧其實學校嘅數據私隱同埋嗰啲學生嘅資料咧係好怕泄漏嘅，
啲都係學校最擔心。咁而呢個私有化大腦方案咧，我見到咧佢哋個整體上咧，而家市場上咧都越嚟越多㗎啦，類似嘅嘢。其中一部分咧，學生佢哋自己都有個叫做我哋叫佢人才庫，其實就係佢哋學習嘅知識庫啦。成個我哋叫做成個學生嘅叫學校管理裏邊咧，佢都可以一個 platform 做晒。而其中一樣我諗學生以外，學老師最中意嘅咧，就係關於老師佢自己嘅人員編排啦。唔講唔知喎，其實喺人才庫呢一部分咧，我哋發覺咧好多老師咧最想睇咧，有時就係話我呢個班裏邊我要揀個班長點揀？其實我淨係睇到我教嗰堂嘅表現嘅啫喎，餘下嗰10堂嘅唔同嘅科目我睇唔到嘅喎。呢個咧其實就係人才庫裏邊可以聚合集到唔同科目嘅整體數據啦。第二件事就係咩咧？佢可以分析埋呢個學生分析裏邊佢嘅進度啊，學習進度啊，即係咩啊？唔係純粹話我睇到佢佢科科都好好，咁還是係科科都唔好，佢仲要睇到佢就係原來佢進步緊，定係有冇進步？呢個都好緊要。咁仲有冇啲學外嘅獎咧？係咪？呢啲咧其實好多時老師咧面向一班幾十人咧係真係難，何況我唔係教一班添。咁所以呢個咧都係佢哋常見嘅。喺呢個時候咧，我俾大家睇一個 video。喺呢個 video 裏邊咧，其實老師咧喺人才庫一 search 咧，就同你 ChatGPT 一樣嘅啫。一問林同學佢本身嗰個狀態點樣，每一科嘅 average 係點樣，佢本身呢一班嘅同學仔係點樣，邊個係最優秀嘅學生，邊一個佢嘅表現有待觀察，佢哋可唔可以仲可以 gen 埋圖？而家啲老師咧經常開會啦，做好多 admin work 㗎。你唔好以為佢哋教完書就可以收工㗎。除咗改卷之外咧，佢哋要對於學校經常性做 report。咁呢啲咧，佢係做埋一啲 reporting 咧，包括做出圖啊、出 table 啊、出 summary 啊，就好強大。所以咧喺我哋叫做分析數據上邊咧，佢可以跨科目啦、跨叫做課堂啦，同埋甚至乎啲出邊嘅一啲嘅情況咧，都可以睇得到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喺個分析數據上邊一樣道理啦，佢可以揀選到一啲我哋所謂嘅優異嘅學生之餘，佢仲可以揀選到邊啲學生需要額外嘅關注。再且咧，就係學生嘅一啲嘅操行。包括咗佢有冇遲到早退啊、行為啊，所有嘢咧都可以一齊咧通過呢個大數據咧去做。咁喺整體上嚟講咧，某程度上學校咧，你管理緊幾百個學生咧，你有個好完整嘅 holistic view。咁呢樣嘢延伸喺學校嘅管理都冇喎。大家學，如果大家而家即係翻到運動學校，仲我哋以前嘅方式教學咧，可能好多都仲係嘅。咁所以呢樣嘢咧，數據我哋可以話咧係多方面嘅，從佢個行為啦。從佢嘅我哋叫做俾翻家長嘅 feedback 咧，佢嘅改進空間啦，佢嘅因材施教啦，我點樣去教，點樣幫佢啦，甚至係課堂後嘅事情咧，都可以跟進到。而呢樣嘢我哋見到學校之外就係老師內部都係啦。其中一個咧，我估唔到咧，老師其中一個就係代課安排啊，即係話陳老師又幫我頂一頂啊，李老師又幫我頂一頂啊，張老師幫我頂一頂啊。咁呢啲咁嘅代課安排咧，其實佢哋都可以按照一個值班系統、輪值系統咧，調休啊等等咧，去好靈活嘅安排。呢個都係佢哋好受歡迎嘅喎。咁呢啲其實呢度排班嘅需求咧，我諗喺香港各類型嘅服務業咧都有㗎啦。例如我哋嗰次叫做外派嘅清潔工啊、外派嘅保安員啊、外派嘅餐廳嘅員工啊，只要係輪班制咧都會有嘅。咁所以我哋其實我哋見到落到實處咧，呢啲我諗好睇到咧就係話。我哋雖然係一個教育行業啫，但係實質上咧都有好多跨行業嘅事情可以發生到。咁 agent 咧，其實講到尾咧，都係如何可以 create 一個 automated workflow 啦。
咁所以我哋每一個 platform 咧，我諗實質應用上面教育只係其中一個我哋叫做可能性啫。咁但係真正要用 automation workflow 咧，都係點樣 base on 你可以話有幾個關鍵詞啦。我哋講緊標準啦，同埋規則，呢樣嘢係最關鍵嘅。咁當然有數據你先做得到啦。咁頭先個 part 就係有數據獲取數據嘅過程啦。咁之後你就可以通過 automated workflow 咧，真係實現到流程自動化。而呢啲咁樣嘅我哋叫做佢哋叫 E-class 又好，或者自動化流程又好咧，都係好個人或者好 base on 嗰個學校佢哋想要做嘅自動化過程去做。咁而呢個即係 wrap up 咧，就係話我哋見到咧，而家其實喺應用科技、應用 AI 喺唔同行業裏邊咧，不外乎兩個範疇係最常見嘅。第一，攞數據。其實 AI 嚟之前咧，大家對於獲取數據咧係比較鬆散嘅。大部分嘅數據咧都係處理數據，而唔係獲取數據。例如乜嘢啊 ？Excel 就係一個處理數據工具啦 ，Word 就係一個處理數據工具啦。但係獲取數據咧，而家往往大家冇乜動力嘅，講咗好多年 digital transformation， 咪即係 scan 咗份嘢咋？scan 咗個 document 咪 digital 咯。咁但係真正嘅數據點咧係份 document 嘅某一啲內容，而唔係成份 document 數據化就完啊嘛。咁所以呢一部分咧，其實第一點咧，我哋見到喺學校作為一個 example 咧，就係獲取數據係 AI 而家呢個第一大風口。第二大風口咧就係話有咗數據之後，你點 automate 個 workflow？ 而 automate 個 workflow 咧，一定係可以提高個 productivity 嘅，因為你冇數據，你咩都做唔到；但係有數據，你只會做得更多。咁你個 productivity 未必係會慳咗，但係反而係你一定會變強咗，呢個係一定。所以in short 就係話咧，呢個公司啦，Innocon 我本身就唔係呢間公司嘅，不過好抱歉今日Innocon 嘅 CEO 咧，佢因為身體嘅原因咧就不適咧就嚟唔到。但係咧，某程度上佢俾咗我一個啟示啊，就係咩咧？佢做緊雖然係學校，但係佢做緊嘅嘢絕對唔只限於學校，佢更多咧係一個橫切面去應用科技或者去 adopt 科技，喺啲最 layman 我哋可以叫做最傳統嘅都一樣做到。所以我諗遇到好多我哋叫做身邊嘅朋友好頭痕，點解用 AI 啊？好似冇乜用喎。我唔知，我做嗰啲 friend 話 AI 冇乜用，唔知點解。咁但係唔緊要，其實我諗係個認知差，或者係嗰個感覺如此嘅啫。教學咁傳統都用到，咁我諗冇咩行業用唔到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即係理解我今日嘅分享咧，可能未必係盡善盡美，不過咧都係俾一個好嘅 example 俾大家。多謝晒 thank you。唔該晒 Albert 請留步，我哋想請埋 Leo 一齊嚟主持陣間嘅討論環節。好，真係好多謝呢個工人嚟我哋呢個活動啊！咁啊頭先都聽到好精彩啊，真係非常精彩。咁首先咧 Voti 你哋公司咧，我哋都喺行業裏邊咧都享負盛名，尤其是喺嗰個叫做 voice recognition 以及成個我哋叫做對答上面啦。我想問第一個問題，呢度當時點解你哋會咁即係想去做呢件事嘅原因係乜嘢咧？即係與廣東話喎。我哋有13個音係咪？9個音係咪啊？9個音喎。9聲6調。係啊，9聲6調喎。即係呢個如果我哋以一個叫做外國人喺度問我就係話，普通話可以學，廣東話真係學唔到，都係鬼佬嚟嘅，我真係學唔到，即係一個好難嘅語言嚟嘅喎。咁當時點解會特別揀呢個去開展咧？我哋就唔係淨係講廣東話嘅，我哋嗰啲我哋公司做叫做 low resource language， 即係話咧。我哋英文知道英文咧就佔咗50%以上文本嘅嘢，其實 model training 係用好多英文去傳出嚟，跟住可能係中文啊、德文啊、法文啊、俄文咧咁呢啲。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廣東話咧，其實嗰個説話同埋書寫唔一樣，我哋叫 diglossia， 即係話係一個完全唔同嘅嘢嚟。我哋講説話同埋書寫，所以其實我哋係屬於一個 low resource language 嘅嘢，即
即係話好少語種咧。我哋好多人用嘅，但係點解會咁 low resource 咧？其實日日我哋都講嘢㗎啦，咁但係喺文本上冇啊嘛。咁其實呢間公司嘅歷史咧，就要追溯翻頭先我哋講 Multi-One 嗰個係啲 market research 啊，一啲 social listening 嘅嘢，因為原來喺網上面好多 forum 佢哋都係用廣東話打一啲咁嘅嘢，咁但係咧傳統嘅 LLM 係根本或者係啲 NLP 咧係冇可能知道你發生咩事。我記得啊，要俾個諗字叫 LUM 啊，係啊，即係好多嗰啲好多 short form 啊，除咗 CHUR 啊，係啊。即係我有一日我喺間餐廳寫住校師燉篤咁樣，咁我完全係唔識但係唔知喎。我係唔識，即係我睇到我原來咁樣寫嘅喎。咁即係話原來咧好多我哋廣東話嘅口語咧，其實係好難去變成一個 model， 變成一個 LLM。咁但係個起源咧就係因為原來喺好多 forum 裏邊啊，好多 private 嘅 communication 上咧，我哋都係會用到。咁希望咧，一方面當然希望文化嘅保育啦，因為你如果將呢樣嘢變成一個有載體，變成用 LLM 去載體，可以用到理解到你講嘅嘢嘅時候咧，咁嗰個喺理解你講嘢嗰方面咧會好好多嘅。因為如果我哋用一個純普通話，淨係識普通話模型，可能佢只係得50%聽得明你講乜嘢啫。咁如果喺真正實質上應用咧，係會有好大問題，因為原來我講一樣嘢，佢根本個 model 聽唔明，咁你點可能做到 agentic AI 咧？根本就冇咁嘅可能性。咁所以間公司開始嘅時候發覺原來我哋想行 LLM 呢條路，首先要解決咗就係佢要明白個用家講緊乜嘢，要明白個用家原來佢俾個咁嘅 instruction 我。就算我有 ASR， 我可以將佢完美地變咗做廣東話嘅文字，但係原來呢個廣東話嘅文字個 model 都唔明嘅話，你俾嘅 instruction 根本就唔貼切唔準確。咁所以我哋就會發覺原來我哋係有需要去做一樣 low resource language 咁嘅動作。咁宏觀啲睇就係我哋唔係淨係講廣東話，我哋都希望其實我哋知道全世界可能唔止6000種語言，即係 roughly 有6000種，咁但係我哋聽講原來都唔止嘅，其實。咁但係 roughly 呢6000種語言其實好多都屬於小語種、小語系。咁我哋會發覺咁係咪即係好多人用 AI 嘅時候都唔係最貼切佢哋嘅母語咧？唔係最能夠知道佢哋最想做啲乜嘢咧？咁呢個我哋公司就點解會 develop 咁多套嘅系統，例如一啲 data cleansing data consolidation， 因為我哋希望唔係用 manually 去人手去儲 data， 好似你頭先咁講。要揾 data 好痛苦，再做 data cleansing 亦都係更痛苦嘅嘢。咁所以我哋希望將佢所有 automate 咗去變咗一個 pipeline。咁你就可以我哋不斷同唔同地方政府地方嘅人合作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用呢啲已經完成咗一啲嘅 pipeline 去做 more automate 咗嘅嘢，去做 data cleansing， 去做 model training 嘅嘢。呢個真係好有我覺得呢個好偉大，講真。因為我嘅理解咧係好多語言咧，佢本身係寫唔到出嚟，係譬如我嘅理解就譬如菲律賓語啦，菲律賓語本身係冇文字嘅，即係佢嗰個語言嚟進化到，啲語言要好耐嘅時間先進化到文字啦。咁其實我哋廣東話係有文字，不過我哋睇唔明啦，失傳咗啦，即係好似係架撐嗰個出嚟，架撐個字係有寫得出嚟嘅，而係個古字嚟嘅，即係好多譬如話好似叫做即係好多叫做我哋常用嘅口語，其實原來都係有所根據嘅，只不過大家已經失傳咗點樣寫，而大家唔寫，所以就會用一啲叫做譯音嚟嘗試去模擬嗰個發音咁樣啦，係嘛？我哋有同教育大學有個教授去合作去做揾翻呢啲字根究竟係啲乜嘢，咁但係我哋都知道有演化緊嘅。即係嗰個文字不斷嘅演化，例如我哋問個扯字點寫，係冇嘅，即係 CHUR 嘅啫，係廣東話係冇嘅。咁但係例如同一個字可能會有好多解釋，例如鬼、例如水呢啲喺唔同嘅 context 之下都會有好多唔同。所以喺做呢啲 model training 嘅時候，我哋就話唔係鬼呢個字原來佢有1、2、3、4、5、6、7、8咁多個 context 之下，你會有咁樣嘅解釋。你水又會有唔同嘅解釋。咁呢個都要同一啲真係做文字、做佢哋做呢啲梳理、做好有心教育背景或者係文字功力嘅人去合作先至做得到啦呢樣嘢。實在係好特別啊！水頭先係飲定係吹嘅咧？答咧係咪啊？即係
嘅抽咧？即係請向動詞嗰度適配到時全時嗰啲咁啊，笠咗。即係真係講嘢係即係非常之博大呢個非常之博大心，即係精深啊！我都攣攣地嚟啦。咁我又想問啦，對比新加坡同深圳咧，香港喺推動 AI 喺試點走向規模化，即係你做好多落地嘢啦。你覺得我哋香港有咩優勢，或者係調翻轉頭，我哋有啲咩短板需要急一齊追嘅咧？哇！你突然間問啲咁深嘅問題，係啊，跳住問。冇準備喎。我覺得係啊，香港當然啦，我哋不嬲講係背靠內地啦。咁我哋喺有個大灣區，咁我哋有嗰個好多嘅人可以，好多嘅人才啦，或者係一個龐大嘅人口啦。咁你諗下，一個大灣區可能已經係等於歐洲一個小國。咁其實我哋除咗呢樣嘢之外，仲喺個法制上，呢樣嘢係有好有唔好嘅。即係例如香港係普通法，大陸係呢個 civil law 內地，佢哋有自己法律。咁我哋有個邊境，即係好神奇地同一個國家裏邊，我哋有個邊境 data 仲要唔可以穿過去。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用呢樣嘢做實驗。即係例如話唔同歐洲國家，例如我其實可能係德國同法國，佢有個邊境，其實兩個係獨立嘅國家，佢哋冇一啲嘅 policy 可能話你兩邊要點樣，一定唔可以犯法，或者可能有啲試點可以點樣做。咁但係其實因為我哋係邊一個國家，我哋仍然係有啲走盞位，可以做一啲試驗性質嘅嘢。咁當然都唔可以包我哋 local 嘅政策啦。咁但係呢個喺個 policy 層面其實係會有個優勢喺度嘅。咁相對於新加坡其實佢自己都係一個比較細嘅國家啦。咁當然佢都背靠馬來西亞，但係點都係一個獨立嘅國家嚟嘅。其實咁香港我哋都可以一樣係吸納到好多人才 ，especially 就算喺金融方面，我哋香港就非常之強嘅金融方面嘅嘢，我相信係喺全世界嚟講咧，個金融喺一個經濟流動上都係比較好。咁我哋都可以比較容易地吸納到一啲資金去做投資喺例如初創方面嘅都會有啦。咁如果你話內地嘅優勢，我唔夠膽講話我哋特別犀利過內地，我哋一齊去學習嘅啫。我覺得呢樣嘢，即係我哋一齊去學習嘅要內地佢哋好多唔同嘅大學、唔同嘅機構，佢哋有自己嘅 AI 嘅科研，亦都非常之犀利。例如小米可能佢都非常之厲害啦，喺佢哋 AI 啊，或者阿里巴巴係好多 AI 方面都有非常之厲害嘅增長。咁呢個我哋知道，因為佢哋都係比較大型嘅公司。咁但係香港嚟講，我知道都有好多初創嘅公司，其實佢哋都有好多新嘅諗法。咁呢個我哋有科學園啦，有 Cyberport 啦，都有好多唔同 incubation 嘅 program。我覺得佢哋都會有好好嘅成果。明白。咁我想問咧，喺呢個嘅我哋尤其是喺可唔可以分享一個具體嘅案例咧？講即係你喺啲 AI 應用試點裏邊咧，喺落地嘅時候，如果需要大幅咁樣去做 tuning 啦，我哋叫做 data tuning 啊，呢就咧，你哋有冇話有啲咩分享俾大家？可能有個 insight 就或者係話呢件事有個教訓，我哋應該咁做啊。因為喺落地其實都係個好大嘅考驗嚟㗎嘛。太多啦。講一個俾我哋聽。我覺得其實頭先我個 presentation 都有少少講到，就係嗰個expectation 個 gap 其實同個 infrastructure 好有關係。因為例如我哋deploy 一個 system，咁我啲 function 全部都做到晒嘅。去到個客度，跟住個客話我希望全部成個公司都用到，係啦咁原本我哋話咁講到明，可能呢排個 POC 10個人用嘅啫，你部機係頂得順10個嘅啫，即係一張卡可能你 real time 都係5至10個，其實都好問水㗎啦。咁跟住就要5000人，跟住你又咁其實乜都做到嘅，你俾錢啫，你俾錢買鐵，咁你咪已經買 GPU 卡，我哋幫你做翻 HA，咁其實嗰啲嘢大家都係 SI 嚟啫。咁但係你就會即刻就會嚇親嗰件事就話唔係喎，其實我都好希望一部機可以 serve 到500人，或者你可唔可以諗如果兩部機 serve 到500人咁我哋會發覺呢個係嗰個 gap 嚟嘅，即係個 investment 究竟去唔去到，究竟能唔能夠 support 到佢個願景係去到咁多個 support 呢一樣嘢咯。
跟住就可能係功能上嘅嘢。咁其實呢個比較 tricky 啲，因為我哋知道可能半年前嘅嘢同半年後今日嘅嘢已經有好大嘅增長，即係好大嘅變化嗰個 advancement。咁但係你 bid 一個 tender 或者同嗰間公司合作，通常都係呢個成個 project 可能要半年啦咁樣。咁但係半年之後到你真係 deliver 嗰一刻，或者做緊 UAT 嗰一刻，其實已經係唔係一個新嘅科技已經出晒嚟。咁可能高層就話：咦，點解你個 system 仲有半年前嘅嘢嘅咧？咁呢個係會有個落差嘅，我哋會見到。咁呢個可能要同客戶要傾清楚，就係話我哋係半年前傾嘅嘢。咁當然，如果你話我哋有 learning period 或者我哋有 maintenance，我哋希望不斷幫你更新一啲新嘅模型或者更新一啲新嘅系統，咁呢啲完全係做得到。不過我諗呢個係要首先傾清楚，或者唔好有個 false 嘅 expectation。明白。其實呢個你講得非常之重要嘅。其實咧嗰個理解個科技理解話，我以為就拎少少錢就有大大嘅回報，照睇你去到幾深啦。但係如果你純粹講緊一個使用量上邊咧，確實係嗰個基礎設施嗰個配備好緊要。咁我又想問一問啊，最後一條問題，我想問一問咧，就係話，如果即係而家已經2026年啦，咁我哋應用咗咁多 AI，喺你個期望裏邊，或者喺智慧城市呢一個應用 AI，你覺得除咗你嘅領域裏邊啦，可以包含更多領域啦，你覺得普羅大眾，你覺得2027年對 AI 嗰個叫做體驗應該會係點樣嘅咧？你而家大家停留就可能係豆包、ChatGPT 呢個過程啦。其實過去嗰12個月啦，應該咁講啦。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難答嘅問題。半年或者1年前都唔知道而家去到 Agentic AI 咁流行嘅程度，因為可能大家都覺得可能都要3-5年先至去到咁嘅程度。咁原來已經唔使啦，半年已經達到咗原本 expect 3年嘅時間或者5年嘅時間。但係我之前一路嘅 expectation 都係一樣嘅，就係可能大家普羅大眾用 AI 已經用到唔知用緊 AI，即係話咧。我哋可能出去買嘢，好容易就話我講兩句。而家我哋都仲嘟卡、嘟八達通買件貨。咁好耐之前咪話無人商店嗰啲咁，我走入去就即刻攞件貨就走，咁但係要 register。咁但係未來可能用 AI 嘅，可能係原來我行過買件貨，其實我都唔使 register 啦。其實大家都知你攞咗件貨走，咁或者你要俾錢，咁就自己喺你嗰個銀行裏邊攞咁樣。咁未來嘅 AI 係可能你係唔知道你用緊 AI，我自己個感覺係，就係例如你開電視，你撳個掣，咁當然你都要撳掣嘅，你開電視，咁但係你唔需要知道你電視裏邊運作緊啲乜嘢㗎嘛。同埋另一方面就係唔會太多，會越嚟越少 tailor-made 嘅嘢，因為而家我哋咧好多個案咧其實都係 tailor-made，咁越嚟越多就係其實 productize 咗，咁我哋都有好多唔同 product 已經係 fix 咗 product 㗎，咁但係越嚟越多就會話其實喺 shelf 度攞件貨落嚟。跟住你要 tailor-made 咁可以，咁我將幾件貨砌埋一齊，咁就已經係。咁我會覺得就係話，例如另一個用翻電視機嚟講啦，其實電視機裏邊嘅組件其實都幾 standardized，一件組件砌埋一齊，咁變咗個電視機。咁將來一樣嘅啫，其實就係我 AI 我希望做一個 system，其實都係 ABC 砌埋，我做翻個 user interface，咁你已經做完啦咁樣。而家都已經係趨向呢個咁嘅情況，已經。我哋自己個 case 都係咁樣，我哋自己公司做都係好多時都係有幾個唔同嘅 module 將佢砌埋，咁大概有翻一個 interface。咁當然都會有 tailor-made 嘅情況啦，好多情有啲。咁我會覺得未來越嚟越就係 module 晒所有嘢，雖然而家已經非常接近係咁樣噶啦。咁但係始終而家都係要有個 developer 喺度。我哋而家近嚟咧，我哋 sales 應該都自己可以做到一啲 prototype 出嚟啦。開始，佢哋係唔使寫曲嘅，而家都係 live blog 形式去做一啲咁樣嘅 prototype，佢哋自己都做得到。咁所以我覺得可能半年、1年後，2027年就係話我哋 developer 或者係背後做 science 嘅，咁其實都係幫佢哋做一個 module， 一個組件，跟住可能 PM、project manager。Sales team 自己去幫佢個客戶直接攞咗 requirement，直接已經可以一個去砌佢需要 product 啦。
咁我覺得呢個會係個大勢咯。咁好嘅科技應該就融入到我哋嘅生活裏邊嘅，我哋話齋。一定會，甚至乎可能我好多嘢都係，我就咁同佢講，喂，我要一樣咁嘅嘢聲控，因為頭先咁講，我哋公司都做好多聲音方面嘅嘢，咁其實絕對就係聲控嘅嘢。聲控跟住佢會嗰個科技可能會直接答翻你，可能 low latency，而家個 latency 都比較多啲，即係例如我哋用一啲 endpoint 可能一啲 real time 嘅，咁嗰個會比較快啲，可能係半秒1秒都可以答到你。但係如果你真係要經過幾個唔同 system 咧，始終嗰個 latency 都高啲。咁呢個喺個實際嗰個 user experience 都唔係太好，即係話我講一樣又要等3秒，佢要經過10個 system 先至出得翻嚟。咁其實我唔知道佢有冇運作緊嘅。咁但係我見到就可能話越嚟越 low latency 嘅時候，咁呢啲就會個生活上嘅應用咧，就會更加去貼合到普通人一般嘅需要，就係我想要一樣乜嘢，佢會即刻答到你，原來已經 check 晒所有 system。咁呢個一定係 AI 同埋一般可能我哋而家 SI 結合嘅變化。明白，哇！呢、個非常之非常講得非常之好。咁我都好再次感謝 Leo 為我哋今日分享咗咁多精彩嘅內容啦。咁亦都我哋今個 sharing 咧就最後尾聲啦。咁啊，首先多謝咁多位出席嘅朋友們啦，線上朋友們啦，咁仲有 Leo 啦。咁我哋就不如做一個簡短嘅，我交翻俾我哋主持人好嘛？好，唔該晒。好多謝我哋嘅嘉賓分享，亦都要好多謝各位參加者嘅支持。希望之後嘅活動可以得到大家繼續支持啦，期待繼續見到大家。今日嘅研討會就去到呢度啦，再見。即刻講都得喎。係咯，即係我哋都合作開，我知道大概知道做緊咩嘅，咁所以內容上面。